咁你有咩告誡下嚟緊要裝修嘅人呢？真係同大家講啦，如果真係要裝修嘅話，揾有鋪頭、有寫字樓、有公司嘅，正正當當嘅，就好似我第一間咁，就算佢真係做得幾差都好，起碼佢都真係叫到做到嘢出嚟俾我睇，就唔係好似而家第二個呢個姓洪呢個，佢擺明係一個騙徒嚟㗎啦。就一路係咁收錢攞錢買材料，但係好多嘢都上唔到嚟俾我啦。就咁影張收據過嚟，就話要買嘢，就話買咗嘢，跟住就即日就要我俾錢。佢係根本由頭到尾都係呃錢啦，最尾仲要拆咗我啲窗，我驚落雨，我自己走去買中空板翻嚟，自己一個女仔走去擒上去黐呢啲中空板。佢將我啲窗同埋冷氣機擺咗喺棚架出邊，我自己要揾朋友幫我手一齊搬翻入屋。我真係同大家講，即係大家小心喺 Facebook 自己 PM 你哋，話可以幫到你哋，可以幫你哋做裝修，尤其是用私人名接工程。如果佢連報價單都冇俾過一張，根本呢一個係一定100%係騙徒。如果連報價單都可以俾唔到個客嘅話，你哋自己諗下，係咪真係有個騙徒收完錢跟住就擺低啲嘢，就想勒索你，特登就將啲嘢擺喺出邊，就等你一個女人搬唔到入嚟嘅時候，逼你去投降，逼你去再俾錢。我淨係當其他人睇佢啦，淨係佢擺嘢出棚呢一下，我已經知呢係個人係壞啊，係用心險惡啊，係啦，係特登就啲難關俾你啦。唉，總之啊，算啦，唔好講，你都講唔到佢住，係咁先。即係大家真係唔好喺 Facebook 入邊去相信呢啲嘅咁嘅所謂會幫你、會私下 PM 你嘅人，千祈唔好信。係啦，總之希望不過政府都做唔到咩出嚟㗎，係啦，不過算係咁。總之就係啦，希望完咗。不過好啊，辛苦儲翻你嘅錢，而家都唔夠整間屋。